同冇變有係冇關係嘅，關唔關於錢都好啦。我哋講顯化，顯化只係將你所存在嘅位置轉移咗。咩意思啊？所有嘅嘢宇宙裏面已經有晒嘅，宇宙裏面咧包羅萬有，同一時間存在晒所有嘅嘢。你諗到嘅嘢，你心想起嘅嗰樣嘢，其實都已經存在咗。點解唔喺我眼前？點解我唔喺我哋手度嘅咧？因為我哋同佢嘅頻率唔係一樣，我哋唔同台啊，我哋見唔到啊。用翻最老土嘅例子啊，打開電視機睇唔同嘅節目，或者聽收音機有唔同嘅電台節目，你都要調校到去某一個頻率、某一個頻道，你先至睇到嗰一個節目噶嘛。嗰個節目存在喺嗰個頻率裏面。如果我哋唔到嗰一個 frequency 嗰個頻率，我哋點樣可以遇上佢咧？佢唔會喺3樓，你喺1樓；佢喺4樓，你喺5樓。咁我哋永遠都遇唔上大家，直到我同我想遇見嘅嗰個人、遇見嗰件事、遇見嗰個物件、遇見嗰啲錢，我哋一齊去咗同一層。嗰啲錢係3樓啊，我哋去3樓啦，我咪遇到啲錢咯。我想遇到嗰個人喺4樓啊，咁我搭 lift 去到4樓，我咪遇到嗰個人咯。所以顯化其實只係講緊我點樣將自己去調頻，等我哋可以遇見我哋想遇見嗰一啲嘢，並唔係無中生有。咁我哋點樣遇到嗰啲錢，遇到嗰份工，我哋自己點樣調頻呢？好可得，我成日叫你做 healing 啦，係咪？去除啲障礙咁咪得咯，咁樣咁肯定噶啦。去除障礙啦，去除固有嘅舊嘅信念啦，嗰啲我唔得噶啦，我唔值得啦，我信唔過自己啊，咁嗰啲咁咪掉咗佢啦。咁呢啲唔使講啦。除咗除障之外咧，有一個方法係非常非常之有效，並且我諗冇乜人去講嘅，唔係願景圖，唔係呢個心象練習。又唔係寫低嗰啲願望點蠟燭，唔係呢啲嘢，原來可以活動啲嘅。因為我哋嘅情緒、我哋嘅動作係我哋嘅能量、我哋嘅頻率，冇錯啊！喺你做願景圖嘅時候，或者嗰啲所謂吸引力法則嘅時候，都係會叫你好好咁樣感受嗰種，你好似已經得到嗰樣嘢啦，你已經發咗達啦嘅嗰個感覺，係咪？用嗰個情緒感受咧，去將你帶到去嗰個頻率裏面。咁我咧就有一個方法更加好玩，可能你從來都未曾試過嘅，我將佢整理咗，想介紹俾大家。咁但係而家3言2語好難講嘅，同埋呢一個方法咧，一個人咧係冇咁好玩嘅，冇錯，只係冇咁好玩，即係唔係唔得嘅。所以咧，我將會有一個 Zoom， 係 Zoom， 歡迎海外嘅朋友同埋離島嘅同學，同埋偏遠地區嘅朋友去參加。呢個 Zoom 入邊咧，會同大家分享顯化嘅方法，群體嘅力量咧又會再 empower 多啲。學識咗呢個方法，幫你加速達成你嘅心願，更加容易做到你想做嘅嘢，係咪好正先？所以如果你心中已經有一啲嘢，你準備好呢個題目，然後我哋用團體嘅力量互相幫助，咁呢個 Zoom 係幾時舉行呢？